首期一樣係可以俾到2萬蚊嚇，直接拎包入住，首期俾2萬蚊。月供咧拎包入住嘅話咧，月供係3001蚊左右嚇，拎包入住先3100。假如無批嘅話咧，月供係2500左右。最低價做特價嘅咧，就係我哋5600、5700左右嚇，分別係我哋2樓、3樓、4樓、5樓係5600、5700左右。咁去到中層咧，大概係6300、6400左右嘅無批。咁文文講呢個係無批價錢。咁如果咧要裝到咁樣嚇，裝到咁樣有硬裝嘅，就加800蚊1平方。文文覺得咧呢個交800蚊1平方係加得過嘅嚇，先嚟睇一睇先。咁呢個咧就係佢97平方嘅，大家睇到好似哇，好似唔止97平方一樣，因為佢做到真係戶型咧，佢係一個零公攤嘅，因為贈送嘅面積比較多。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浴霸嚇，呢個浴霸仲係比較高級嘅，800蚊嘅裝修交付標準嚇，800蚊嘅裝修交付標準，文文覺得仲係比較抵嘅。哇！主人房嘅呢個私人衞生間真係大到佢放個浴缸完全都冇問題嘅。呢個私人衞生間咧，同我哋成間房咁大，同我哋成間房咁大。呢個就係我哋127平方。咁文文覺得咧，其實113平方都夠㗎啦。佢呢個廁所哪怕細翻少少，都已經非常之夠嚇。哇！真係好大嘅，可能鏡頭睇唔到咁大。用眼睇咧就非常之大啦。咁呢邊咧佢本身係一個飄窗嚟嘅，但係佢呢個飄窗可以全部剝晒嘅。咁呢邊咧我哋睇翻出去可以睇到嘅。呢邊咧其實北邊嘅視野比較好。咁前面呢度咧大家睇到，好似係荒地嚟嘅嚇，其實並不然嘅。咁呢度嘅話咧係我哋嘅一個坦澳嘅濕地公園。咁依家咧喺度建緊，見到少少啦。咁佢呢個公園咧，呢個河堤咧，佢就係連埋到邊度嘅咧？連埋我哋嘅一個珠江四季悅城啦，嗰邊嘅一個坦澳河嘅景濕地公園。佢呢度就係公園嚟嘅。明年開通一個地鐵站喺聚龍站，跟住呢度去聚龍站嘅話咧，大概係3公里左右。咁呢邊嘅話咧，其實係真係一線能生㗎，離深圳嘅交界大概係3公里左右。離深七里香堤呢個盤咧，典型係屬於自己冇飯食就得爛地隻碗啦。咁佢5000零蚊就可以買一線能生呢個位置，真係確實呢個盤拉低咗成個片區嘅一個均價。咁呢個位置咧，確實係非常之近深圳嘅。咁今日咧，文文咧就實地嚟到我哋七里香堤啦，嚟睇一下我哋嘅七里香堤依家嘅情況究竟係點先。咁上個月啦，呢邊咧居然出奇咁賣得唔錯喎嚇，賣咗幾十套，上個月係11啦。咁咧，文文實地嚟睇咗下，咁其實呢個位置咧，確實係咩咧？屬於一個得天獨厚嘅位置。係咩位置咧？其實佢周圍一圈文文開車嚟睇到咧，都係冇嘢賣嘅，冇嘢賣嘅。咁呢邊咧，確實咧有一個一線能生嘅位置喎。可以過嚟邊睇一睇嘅。咁前面嗰度咧，尖尖地嘅頂嗰度咧，就係我哋龍崗城啦。嗰邊一過去咧，就係我哋深圳坪山個地界啦嚇，確實係嘅。咁呢邊咧，呢個位置咧，其實咧我哋講交通嚟講啦，去到我哋一個沙田地鐵站咧，其實咧仲係要5公里嘅。第二個咧就係田新嘅地鐵站，都係要5、6公里左右啦。咁開車嚟講咧，都係要3、4個字先至到嘅。但係呢個位置咧，確實開車過交界嘅話咧，就係3公里，3公里到深圳坪山交界。咁呢度咧，上個月咧都係賣得比較好嘅。之所以上個月咧11能夠賣30幾套，都係一個咩咧？以價換量賣嚟，結果就係靠呢個跳水大劈價。咁呢邊咧，文文實地了解咗一下啦。咁其實咧，佢一個5000零蚊咧就可以買我哋嘅一個毛坯，係個毛坯嚟嘅，係只有一個2樓、3樓、4樓啦，係去到一個5700蚊嘅毛坯嘅。咁其實佢中間樓層咧一樣咧係要去到6300-6400左右嘅一個毛坯。咁完之後咧，佢呢個七里香堤咧，確實係屬於一個大盤嚟嘅。咁佢一共咧加埋咧有30棟左右啦。咁前面咧就係我哋已經交付、已經賣晒嘅嚇。前面就係我哋嘅北區。咁北區咧旁邊嘅話咧，仲算係配套稍微比較 OK。咁咧佢係有一個自己嘅菜市場嘅，就喺我哋一個北區隔離已經交付啦，但係入住率唔高。佢一個市場已經起好啦，但係嗰隻市場嘅話咧，依家正在招商當中。咁我哋嘅一個北區旁邊啦，都有一個兒童遊樂園嘅，同埋咧有咩咧？有我哋一個夜市啦，有我哋坪山河嘅一個夜市，就喺呢度嚇，就喺呢度。咁前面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好似好荒喎，係個荒地嚟嘅。
但係事實前面呢度嘅話咧，佢而家係起緊咩咧？起緊我哋嘅沿河公園嚇，確實係做緊嘅。咁呢個沿河公園咧係我哋大亞灣政府一直都有動工嘅，係起乜嘢咧？呢個沿河公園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坦澳河啊，坦澳河一直咧從我哋嘅珠江四個月城咧嗰片係一直收呢個河堤收過嚟嘅。咁前面咧確實係唔起樓啦，視野都仲 OK。咁呢邊嘅話咧，位置咧，文文係覺得稍微偏少少啦，但係5、6千蚊毛坯嘅呢個房價咧，確實大家都冇咩可以揀噶啦。依家咧，我哋係入翻我哋嘅售樓中心嚟帶大家睇下我哋成個小區嘅規劃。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之前嘅北區啦。咁北區咧之前毛坯嘅價錢咧係賣到17000嘅，咁依家咧居然5000幾蚊就去攞低啦。文文咧依家先睇到咧係北區啲業主咧先陸陸續續咁去入住，但係房價已經跌咗啊！打咗一個三折啦，相當於係咁。依家咧係賣緊我哋嘅係一個12棟啦，同埋我哋16棟就係我哋蘭區嘅，係蘭區嘅。文文先同大家簡單咁講下周邊先，因為大家咧可能唔係住喺附近啦，唔係十分之熟啦。咁呢一條路咧嚇，門口呢一條路咧，事實就係我哋嘅龍海山路啦。龍海山路咧係直通我哋一個深圳嘅。咁其實咧非常之多人咧都知道龍崗城喺邊度啦。龍崗城咧大概就喺呢個位置啦。大概就喺呢個位置，咁沃爾瑪咧大概咧就喺呢度啦。如果平時我哋要去大型商超嘅話咧，就要去到龍崗城呢邊先有我哋大型商超。咁我哋咧暫時可以依靠嘅商業係乜嘢咧？佢呢邊嘅底商咧都冇咩開非常之多嘅，就係我哋前面呢度咧係一個幼兒園嘅。咁幼兒園咧前面少少咧係有我哋嘅一個3、4層嘅一個市場啦。咁1樓咧就係賣菜嘅，2樓咧就係做咩咧？做商場嘅。依家咧就喺度招商當中。呢個盤咧確實係需要時間去發展，但係乜嘢咧？但係佢都係要27年嘅5月份先收樓。咁據我哋啲內場嘅同事講咧，佢會提前收樓。咁提前到咩咧？提前到我哋26年嘅年底，但係都需要一個時間。咁我哋就係預佢27年交樓，佢合同寫幾多，我哋就預佢係幾多就冇錯啦。咁文文咧先帶大家睇下，依家咧我哋喺度主要賣緊嘅咧就係我哋嘅12棟同埋16棟，都係最新推出、最新降價嗰2棟啦。咁其實咧我哋啲反光，我哋嘅一個鏡面嘅我哋全部都係賣晒啦，包括15棟、18棟、19棟都係早期全部都賣晒㗎啦。咁本身咧呢個12棟同埋16棟咧，呢個德豐嘅發展商咧都唔想起身嚟賣㗎啦，都唔想起身嚟賣啦，因為依家呢個價錢咧，實在係連攞地嘅成本價都唔到啦。咁如果咧我哋後面咧係仲有水晶體嘅，嗰啲係待開發嘅，啲德豐嘅發展商咧連錢都賠晒俾人哋啦，地都攞埋啦，但係繼續起唔起咧？就要睇呢個房地產嘅行情。咁我哋小區咧，暫時我哋就係睇呢5棟樓嘅呢個小區。所以你話佢一個細小區就得，你話佢中型嘅小區就得。咁佢後邊嗰啲樓咧，以後都係需要時間去等嘅。包括我哋嘅12棟同埋16棟，都係要明年年底最快先可以交到樓咯。而家暫時嚟講就係呢個情況，但係咧喺呢個一線能生嘅位置，你5、6千蚊嘅一個毛坯嘅房價，你可能連鄉下嘅縣城都買唔到，肇慶都唔止呢個價錢，但係就可以係近深圳嘅地方，擁有自己一個土屋苑，並且呢度個戶型咧係100%嘅一個實用率嚟嘅。OK， 慢慢同大家簡單咁樣講下呢個戶型先。咁首先啦，12棟同埋我哋16棟都係2 lift 4房嘅。咁前面突出嚟嘅咧就係我哋3房97平方，咁後邊呢兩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4房都可以做5房嘅4+1房127平方嘅大積數。咁咧仲有一個積數咧就係113平方，113平方咧就要睇翻我哋16棟啦。咁16棟咧前面嘅咧一樣係97平方嘅。但係16棟咧後邊兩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113平方嘅。咁依家咧暫時嚟講示範單位我哋就只能夠睇到我哋12棟啦。等下文文帶大家去翻12棟嘅2樓成層都係示範單位嚟嘅，成層都係示範單位。咁咧要買都係買12棟嘅樓上㗎啦嚇。工程有啲地方咧係可以我哋偷偷地撩上去睇嘅。如果要買話去撩上去睇，咁呢邊咧同大家講下啦。咁呢邊嘅話咧對香港朋友都係非常之友好嘅，首期2萬蚊就可以上會啦，月供低至係2000蚊就搞掂啦。當然呢個月供2000蚊係毛坯嚟嘅。咁呢邊嘅示範單位咧都做咗非常之多種。咁首先第一種啦，我哋就係買邊套睇邊套，佢就係毛坯。OK， 睇毛坯。咁第二個嘅話咧，佢就係有一個咧就係硬裝嘅。
裝修到精裝硬裝啦，咁就係每平方要加800蚊。咁例如咧，我哋實幾樓，例如實幾樓嘅價錢咧，就係大概6300左右，就要加翻800蚊，就要去到7100左右啊！呢個價錢7100左右先有得精裝嘅。咁呢邊咧仲有一個非常之親民嘅方案，就係咩咧？直接係可以拎包入住，裝修到成個示範單位咁。咁細積數咧，似97平方細積數，就係要加翻幾多錢咧？加翻59000蚊就可以含埋家私家電啦。咁大積數咧，似呢個127平方咧，我哋就要加翻一個89000蚊就可以拎包入住啦。咁呢個價錢咧，其實咧對比起於我哋自己裝修、自己買，都係比較抵嘅。畢竟佢呢個屬於團購。咁依家慢慢廢話唔多講啦，先帶大家去睇一下咧我哋嘅交付標準先啦。依家咧，我哋係上到嚟我哋示範單位啦。咁我哋七里香堤咧，佢嘅交付係比較多種嘅。首先，我哋大家可以揀毛坯嘅，都可以揀咧係裝修到硬裝嘅，跟住咧都可以揀係拎包入住嘅。咁呢邊咧，依家推出嘅12棟同埋16棟咧，全部都係咧2 lift 4伙。咁我哋而家咧就係12棟。咁12棟咧，前面2戶咧就係97平方嘅，即係後面2戶咧就係我哋嘅127平方嘅。咁視野嘅話咧，可能係我哋呢棟12棟會比較靚仔翻少少。咁文文咧，依家咧先帶大家睇翻我哋成層樓。咁咧呢邊咧97平方嘅咧係做到我哋硬裝嘅交付標準。呢邊咧就係咩咧？呢度唔係示範單位喎，亦都係我哋拎包入住嘅一個交付標準嚇。兩邊都係交付標準，不過選擇價錢唔同。咁呢邊嘅話咧，裝修到呢種大硬裝嘅，跟住就係毛坯嘅價錢上面加800蚊一平方。咁我覺得呢個800蚊咧係值得加嘅，因為自己花800蚊都唔一定裝到呢個效果出嚟嘅。咁首先我哋睇下呢個門咧就係交付標準啦。咁佢咧非常之一個大又厚嘅呢個裝甲門，同埋咧我哋一個指紋密碼鎖，同埋可以人面識別嘅嚇。呢個密碼鎖係比較高級嘅，可以人面識別。跟住咧佢呢啲包邊鋁合金咧都係包到頂嘅。我哋先嚟睇下佢呢個97平方嘅一個交付標準。咁咧我哋最低價做特價嘅咧就係我哋5600、5700左右嚇，分別係我哋2樓、3樓、4樓、5樓係5600、5700左右。咁去到中層咧大概係6300、6400左右嘅毛坯。咁文文講呢個係毛坯價錢。咁如果咧要裝到咁樣嚇，裝到咁樣有硬裝嘅就加800蚊一平方。文文覺得咧呢個交800蚊一平方係加得過嘅嚇，先嚟睇一睇先。咁呢個咧就係佢97平方嘅，大家睇到好似哇，好似唔止97平方一樣，因為佢做到真係戶型咧，佢係一個零公攤嘅，因為贈送嘅面積比較多。咁佢呢邊嘅交付標準，我哋可以睇下廚房先。嗱，佢呢啲嘢咧，廚房3件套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包括我哋嘅一個櫥櫃啦嚇，櫥櫃嚇呢啲顏色係可以自己去揀翻嘅，去揀翻啊櫥櫃係全部做好啦。跟住咧呢個廚房格局咧就冇得變㗎啦，佢就只能係咁㗎啦。冰箱位咧喺呢度。咁咧佢呢個裝修咧嚇，俾我覺得有俾個少少嘅升級係值得喺邊度咧？佢呢個廚房嘅呢個開放式廚房可以做開放式廚房，跟住咧3節疊啦，呢個推拉門喺呢度，3節嘅推拉門喺呢度。我哋平時咧如果想覺得屋企顯大翻少少，咁我哋可以打翻開佢，就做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冰箱位就喺呢度啦。咁如果咧我哋覺得油煙有啲大，炒菜陣時咧，我哋就可以閂埋。包括咧有天然氣公司嘅人嚟檢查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閂埋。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可以開放式嘅廚房啦。同埋咧佢呢個交付嘅標準咧，佢呢個地磚咧係咩咧？地磚係我哋60乘於1.2米嘅呢個長嘅灰色地磚，長嘅灰色地磚。跟住咧佢呢個咧又係我哋嘅電視背景牆，係一個鋁扣板扣上去嘅電視背景牆係已經有嘅。咁客廳嘅開間咧係3.5米，3.5米。呢個咧就係我哋97平方嘅3房啊，跟住陽台出翻嚟睇一睇先。咁呢邊嘅陽台咧，佢就唔係長嘅陽台嚟嘅，佢係闊咯嚇，闊咯。咁呢個陽台咧其實係比較闊嘅，放張我哋嘅茶台喺呢度嘆茶，或者咧係放張吊籃椅喺呢度都 OK 嘅。咁呢邊咧文文而家咧就喺2樓啦。2樓，咁2樓呢度咧，其實後期咧就係我哋嘅花園嚟嘅嚇，2樓嘅花園嚟嘅。咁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起緊嘅工地啦，16棟，
跟住前面嗰棟咧就係我哋19棟啦，係早就賣晒啦，同埋15棟早賣晒啦。咁高層翻少少咧，高過前面嗰隻19棟嘅話咧，睇出去視野咧就比較遠翻少少噶啦。咁呢邊咧睇花園都舒服嘅，中間呢度咧係我哋泳池嚟嘅，喺呢度做泳池嘅，包括咧後邊嘅呢一個地方呢啲地咧，大家可以睇到嘅。呢度咧係全部施工緊嘅，包括前面咧睇到啲雅屋啊，其實係全部都係已經徵收晒個地啦，錢都賠晒㗎啦。明年咧嗰邊就開始動工起我哋後邊嘅嗰幾棟啦。咁我哋呢個蘭區咧，佢其實係一共咧係幾多棟咧？一共有11棟樓，呢個蘭區係11棟樓嚟嘅，所以一個中型小區。依家暫時我哋睇得到起緊嘅就5棟。後邊啲地咧全部賠晒錢㗎啦，徵收晒㗎啦，明年動工。OK， 我哋睇下房間先。咁呢邊嘅話咧，呢個裝修文文仲係比較中意嘅。咁比其他咧，例如龍源華府加1000蚊，文文就覺得唔抵啦。咁呢個加800蚊呢個裝修效果咧，我仲係覺得加得過嘅。OK， 咁呢邊咧就係做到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3段式乾濕分離嘅，我哋可以入去睇一睇。首先啦，就得呢個洗手盤係比較細嘅，跟住咧呢個淋浴空間仲係比較大嘅，可以過嚟睇一睇。呢個淋浴空間仲係比較大嘅，跟住我哋可以行過嚟睇一睇先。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浴霸，呢個浴霸仲係比較高級嘅，800蚊嘅裝修交付標準，800蚊嘅裝修交付標準，我覺得仲係比較抵嘅。包括磨砂玻璃都係封好啦，磨砂玻璃封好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磨砂嘅一個玻璃門啦，洗手間玻璃門。呢邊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都係半陣數面積嘅房。咁文文咧睇過呢個弧形，確實覺得冇得講嘅，因為佢好通透。到處都好通透，並且咧佢仲有係咩咧落地窗，呢度到處都係落地窗嚟嘅，所以比較中意。我哋可以行出去睇一睇。咁其實依家啦唔係週末嘅，咁依家係星期五都好多人嚟睇樓，星期五都好多人嚟睇樓。咁呢邊嘅話咧又係我哋嘅第2間房，我哋可以簡單睇一睇，起碼都有10個平方㗎啦。咁依家咧有人喺度睇樓，咁文文咧就行快啲帶大家睇呢邊。我哋而家所睇到嘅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唔係示範單位，係交付標準。咁咧，大家可能話，我就買呢套2樓嘅交付標準呢套，2樓成層樓都俾你買晒啦，示範單位都俾你買晒啦。咁呢個就係我哋第2個洗手間啦，97平方做3房2廁，呢度咧可以做到3段式嘅乾濕分離，同埋乜嘢咧？呢度嘅鏡面櫃咧，佢係呢種色嘅，可以睇到呢種色嘅，跟住佢係做埋呢度嚟喎，做埋呢度嚟咁長，跟住呢個淋浴空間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淋浴空間真係 OK 冇問題嘅，夠晒闊，都係呢種咁嘅浴霸，並且呢度咧文文企喺度會通風。非常之通風，呢個廁所通風，但係咧佢又做到一個百葉簾，即係咁樣推咧，佢會遮住睇唔到嘅。OK， 主人房咧係喺呢度嘅，咁大家睇到主人房話咧，好似唔係好大但係佢係啱啱好可以分區好嘅。呢度係米半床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衣櫃位啦。咁佢呢度咧本身就係我哋嘅飄台嚟嘅，但係全部飄台都係可以打咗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加800蚊1平方嘅呢個，加800蚊1平方嘅呢個交付標準。咁文文依家係12棟文文依家係12棟。咁咧，我哋如果係中意視野遠啲擠嘅話咧，我哋可以去翻啲比較高嘅樓層，因為高樓層嘅話咧，我哋睇遠景比較舒服翻少少。咁如果係97平方嘅話咧，文文覺得咧，其實中間樓層都可以，因為97平方嘅咧，呢度睇出去咧，以後係見咩咧？係見泳池嘅，咁依家咧，我哋就行呢度睇一睇，呢度係乜嘢咧？呢度都係我哋97平方嘅交付標準，咁後續咧會有清單出嚟嘅。咁文文咧就將清單咧，如果有鋪喺隔離俾大家睇一睇。咁首先啦，係兩格離嘅，咁門口呢個位置咧真係比較低密度咯，比較低密度。門口呢個位置都係自己用嘅。咁行翻嚟睇一睇，咁呢度都係交付標準點交付標準咧？如果係我哋係計翻中層啦，6300蚊1平方，計翻中層6300蚊1平方。咁如果係裝修到似隔離嗰種交付標準嘅話咧，裝修到似隔離咁，我哋就加800蚊。咁加埋咧要埋啲家私家電空調嘅話咧，咁呢一套嘅話咧，我哋就係加幾多錢咧？加59000蚊。
加59,000。假如咧我哋要裝到7,000，直接拎包入住啦，我都費事整啦。直接拎包住嘅話咧，首期一樣係可以俾到20,000蚊嚇，直接拎包入住首期俾20,000蚊。月供咧拎包入住嘅話咧，月供係3,100蚊左右嚇，拎包入住先3,100。假如無批嘅話咧，月供係2,500左右，2,500左右。如果係裝修到硬裝咧，就月供大概都係2,800左右，首期一樣係可以俾到20,000蚊，首期一樣可以俾到20,000蚊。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交付標準啦。咁同啱先嘅其實冇咩變化嘅，一樣係我哋一個山推拉嘅門啦。山推拉嘅門喺呢度，跟住咧廚房啲梯煲冷撐咧，呢啲就唔係交付標準啦。呢啲梯煲冷撐唔係交付標準。咁咧呢個餐台咧，亦都係我哋交付標準。餐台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嘅，就係呢種咁樣嘅台就係呢種咁台。但係上面啲餐具包括啲裝飾咧，就肯定唔係啦。但係呢個櫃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櫃。呢個櫃咧就係我哋嘅餐邊櫃，都係我哋全屋定製嘅一個交付標準嘅櫃嚟嘅都係一個圓角邊嘅交付標準。大家可以睇下呢個細節定製嘅一個交付標準嘅一個櫃，全屋嘅櫃都係有嘅，餐邊櫃係有嘅，包括咧呢隻都係有嘅，空調都係有嘅。有咩係冇嘅咧呢兩盞廳嘅燈就唔屬於我哋59,000嗰度嘅交付標準，呢兩盞燈唔係包括呢啲家私全部都係呢啲家私全部都係啲拎得走嘅，呢啲就唔係，呢啲就唔係交付標準，其他啲家私全部都係。OK， 呢款式咧都可以，大家有幾種款去揀嘅。跟住陽台嘅話咧，我哋出嚟睇一睇啦。咁如果咧我哋嘅3房就得㗎啦，3房就得嘅話咧，文文建議仲係睇翻啲遠景比較好翻少少。遠景比較好翻少少，點解咧？因為中間呢度咧，佢後期係建泳池嘅，呢度中間呢度係泳池嚟嘅，泳池嚟嘅。咁如果你太高樓層嘅話，非常之高樓層嘅話，你就會比前面2棟即係樓檔樓冇咩好睇啦，樓檔樓冇好睇。低層咧你可以睇下遠景，因為咧你就揀高翻少少，高過前面嗰隻19棟，高過19棟個視野咧係冇咩遮擋嘅，比較好睇嘅。OK， 接落嚟咧，我哋去房間睇下房間睇下有乜嘢先。OK， 呢啲背景牆咧都係我哋交付標準。房間我哋先睇我哋嘅一個公區洗手間，公區洗手間就冇乜好睇啦，一模一樣嘅三段式乾濕分離都係我哋交付標準。跟住咧呢度咧有間房呢間房係乜嘢咧？係我哋半贈送面積嘅陽光房。其實文文都好中意呢間房嘅，因為咧佢雖然話陽改房贈送1半面積嘅陽改房，但係佢夠大啊！佢呢度咧係真正放咗張1.5米嘅床嘅。真正放咗張1.5米床，咁我哋睇下啦。呢度係2樓，所以佢一個平台2樓一個平台。咁如果係買到2樓嘅話咧，呢個平台咧都可以變成自己嘅私家菜地嘅，私家花園。呢個2樓咧係有呢個地可以用嘅，但係咧而家2樓成層都俾你買晒啦，包括頂樓咧係多咗個露台可以用嘅，頂樓都俾你買咗啦。頂樓都俾人買咗啦，呢啲冇辦法，就係先到先得。跟住咧呢邊嘅話咧，仲有我哋一間房，咁我哋所睇到呢啲嘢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包括呢個燈、呢個空調OK， 呢個床同埋呢啲櫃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同埋我哋嘅窗簾都係交付標準，包括咧呢個咁樣嘅百葉都係我哋嘅一個交付標準，都係有嘅中空嘅中間隔住我哋嘅百葉都係交付標準。OK， 咁另外咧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我哋睇一睇先。咁主人房啦，衞生間咧就冇乜好講啦，同我哋啱先睇嘅硬裝係一模一樣嘅，跟住咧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咧，佢都係有呢個嘢嘅，洗手間佢都係有呢個咁樣嘅遮住嘅呢個百葉簾嘅，就大家就唔使擔心呢個睇唔到嘅，都係有呢個百葉簾嘅，都係做好呢個防窺嘅設計。主人房嘅話咧，佢就係有一張1.8米嘅床啦，真係放得落一張1.8米嘅床嘅，跟住主人房呢邊咧，呢塊咁樣嘅有一個飄窗，係幫我哋駁好飄窗。跟住咧呢邊嘅話咧，我哋可以睇一睇嘅。呢邊嘅話咧，呢個衣櫃訂製衣櫃咧，主人房係做好嘅。跟住訂製衣櫃係做好嘅，到頂嘅，仲係有多出少少一個床頭櫃位置俾大家。呢個就係我哋97平方嘅
97平方，就裝修到似呢個示範單位咁啦，直接唔使花生機，直接拎包入住，就似呢個示範單位咁，直接拎包入住，首期2萬蚊，月供3001蚊，直接係拎包入住嘅。咁如果咧想要大翻少少嘅咧，呢邊咧仲有其他面積段可以揀嘅嚇。佢咧16棟咧仲有一個係咩咧？97平方嘅都係一模一樣嘅。咁16棟有啲唔同係咩咧？佢兩個大積數咧，佢就唔係127方，咁佢係咩咧？佢就係113平方。但係佢113平方咧係做到幾多咧？113平方做到5房。零公攤，咁格局咧就同我哋嘅呢個127係一模一樣嘅，但係咧佢就冇做示範單位出嚟。咁而家文文咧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嘅一個127平方嘅交付標準先。OK， 而家人咧都已經走晒啦，咁文文咧就等到有機會影啦。咁同大家睇一睇先，咁呢邊咧兩邊都係獨門獨戶嘅一個邊戶嚟嘅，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個交付標準都係咁樣嘅門，即係好高卡咯。OK， 呢邊咧就係我哋交付標準嚇，唔係示範單位喎，係交付標準喎。裏邊睇到嘅嘢咧，我哋都可以全部可以擁有拎包入住嘅。OK， 往呢邊睇一睇啦，呢邊睇一睇。咁呢邊咧前面咧，我哋可以睇到嗰度咧都係七里香堤嚟嘅。嗰度係七里香堤嚟嘅，嗰度咧就係我哋早期已經賣晒嘅北區啦。北區咧，咁呢邊咧睇到咧就係我哋一個屏山河嘅河景咯。OK， 我哋嚟睇睇先。咁首先咧，我哋交付都係一樣嘅嚇，都係啲咁嘅緊厚嘅裝甲門同埋指紋密碼鎖。跟住入翻嚟先，咁呢個戶型嘅話咧，其實真係好大咯，127平方，咁門口咧呢度有一間房嘅，咁呢間房咧佢就咁樣佈置，咁其實咁樣佈置都唔好用，咁呢間房咧其實就係入戶花園嚟㗎，入戶花園俾我哋喺度做咩咧？玩電腦，跟住咧或者係打麻雀嚇，跟住咧係飲茶地方嚇，半贈送面積嘅。陽台佈建嘅就係我哋入戶花園，咁好多朋友咧佢就係奢侈啲，呢間房就係晾衣服，就係我哋嘅洗衣間，呢個就係奢侈啲嘅做法啦。呢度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包括呢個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佢呢度唔係示範單位，係交付標準，因為咧佢係好多種方案可以選擇嘅，可以直接係帶埋家私家電直接入住嗰種。OK， 咁我哋嚟呢邊睇一睇，咁呢度咧佢係咁樣改嘅，呢個本身咧係一間房嚟嘅，咁呢度咧就將佢佈置成一個茶室啦。咁其實呢間房咧完全可以做一個客房使用嘅，因為佢喺門口就係隱私性好強、互不打擾嘅客房。咁大家咧都可以參考佢呢個，咁大家咧都可以參考翻佢呢個示範單位示範單位咁樣做都 OK 冇問題嘅，就係比較奢侈翻少少。咁我哋行翻嚟睇下咧，咁呢邊咧就係南北通透嘅一個客廳設計啦。可以睇到嘅，其實兩邊睇一睇，通過鏡頭兩邊睇一睇。咁佢呢邊咧，文文第一感覺就係咩咧？佢好通透。點解咧？因為佢落地玻璃窗非常之多，包括我哋嘅一個飯廳都係好通透嘅。呢啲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呢一套咧127平方，首期咧都係2萬蚊，直接裝修到咁樣拎包入住咧，月供30年咧係4000蚊嘅。咁如果咧係127平方無坯，首期2000蚊，咁月供咧就係3200左右。咁如果唔要佢啲軟裝啦，我中意自己設計嘅，我就花800蚊裝修硬裝水電瓷磚全部鋪好。跟住咧，如果加800蚊嘅話咧，首期2萬，月供咧大概就係3600就搞掂啦。如果裝修到似咁樣拎包入住，乾手淨腳嘅話咧，月供大概係3900、4000蚊左右。OK， 咁呢度咧全部都係可以按照佢咁樣裝修拎包入住嘅。咁呢套咧就有啲唔一樣啦，因為呢個比較大翻少少，佢係除咗每平方加800蚊嘅呢個裝修硬裝嘅錢咧，佢仲要加89000蚊嚇，89000蚊。佢係89000蚊有乜嘢咧？有呢啲家私嚇，有呢啲燈，有呢啲咁樣嘅櫃嚇，櫃當然啦，呢啲杯咧，呢啲就冇得噶啦，呢啲碗呢杯就冇得噶啦。OK， 咁呢邊咧佢本身係一個飄窗嚟嘅，但係佢呢個飄窗可以全部剝晒嘅。咁呢邊咧我哋睇翻出去可以睇到嘅。呢邊咧其實北邊嘅視野比較好，咁前面呢度咧大家睇到，好似係荒地嚟嘅嚇，其實並不然嘅。咁呢度嘅話咧係我哋嘅一個坦澳嘅濕地公園，咁依家咧喺度建緊，見到少少啦。咁佢呢個公園咧，呢個河堤咧，佢就係連埋到邊度咧嚇？連埋我哋嘅一個珠江四季悅城啦嗰邊嘅一個坦澳河嘅景濕地公園，佢呢度就係公園嚟嘅。OK， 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廚房啦。
廚房你睇一睇，哇！呢個127平方呢個廚房就真係大，一個大嘅 L 型廚房，跟住咧呢邊係一個超大嘅一個冰箱位置，超大嘅一個冰箱位置。OK， 呢個就係我哋廚房啦。接落嚟咧，裏邊咧仲有3間房，我哋先睇呢個客廳先。咁文文同大家講下啦，咁同呢個戶型一模一樣嘅，仲有一個係113平方5房，同呢個戶型一模一樣。咁我哋呢個客廳嘅開間咧就係一個3.9米，咁我哋113平方嘅咧，佢客廳開間咧就細翻人多，就大概3.8米左右，就廳細啲，廚房細啲啲。房間細啲啲113平方就係我哋嘅一個16棟，佢係可以做5房嘅，大家可以改4房，到處細啲劑，其實格局係一模一樣嘅。陽台嘅話咧，我哋睇睇陽台話咧，文文其實係好中意佢呢種咁嘅設計嘅，就啱好可以放2張藤椅喺度 ，OK 喺度飲茶非常之舒服，睇住外面嘅風景。但係咧，因為我哋呢邊係塔樓設計，就冇辦法，前面咧係會有少少嘅呢個遮擋，大概都唔少噶啦，遮咗1/3度啦，即係1/3度前面就係我哋97平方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嘅遠景嘅就只有呢一笪地方，包括呢邊後期都係見我哋嘅濕地公園嘅。呢邊可以見濕地公園，佢呢個景咧就係緊㗎啦。咁因為咧我哋都見得差唔多嘅，咁如果可以去工地睇嘅話咧，文文如果睇樓陣時咧，都會帶大家去工地睇一睇，或者就算上唔到工地睇，我哋可以飛機飛上去睇一下佢嘅呢個視野。但係咧，其實就係呢棟㗎啦。我哋咧就係2樓，大家可以諗下3、4、5樓景色睇嘅嘢都係一模一樣嘅。但係去到高層咧就會唔一樣，因為高層睇我哋呢邊北邊咧就係冇遮擋嘅一個視野嚟嘅。OK。動靜分區嘅，咁我哋睇第一間房啦。咁呢間房咧都係朝南嘅呢邊係朝南。咁呢間房咧都大嘅，佢呢啲床都係我哋交付標準，都係含喺我哋89蚊嘅裝修費裏邊嘅，含喺我哋89蚊裝修費裏邊嘅啲床同埋櫃。櫃喺呢度都係含喺我哋嘅89蚊嘅裝修費裏邊嘅，就直接可以咁樣拎包入住啦。包括窗簾都係有嘅，咁呢間房咧一間客房真係冇問題嘅，有大間 OK。咁我哋嘅一個公區洗手間咧就喺呢邊啦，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呢個鏡櫃一粒長到呢度，呢個鏡櫃全部都係我哋交付標準，但係咧，美中不足嘅就係佢係我哋普通嘅馬桶，就係唔識發滾嘅智能馬桶。咁我哋可能冬天坐上去咧會有少少冰。佢呢個洗手盤咧都係比較高級嘅，佢係呢種咁樣嘅冇邊嘅呢種咁樣設計啦，就到時候唔會話有啲地方發黃要省㗎。OK， 同埋我哋嘅一個淋浴空間，咁淋浴空間咧佢本身係飄窗嚟嘅，佢剝晒個飄窗，咁呢個係淋浴空間就變到非常之闊咯。呢度仲有一個抽風機，都係我哋交付標準。OK， 咁另外一邊咧，咁呢間咧又係半贈送面積嘅一個陽蓋房。咁如果咧我哋唔需要用到咁多間房嘅話咧，我哋可以呢埲牆咧係可以剝晒嘅，可以剝空嘅。我哋可以將2間房連埋一齊擴大我哋嘅住人房。呢2間房我哋可以喺呢度封門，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衣帽間，呢度咧就係我哋瞓覺嘅地方。我哋先睇下呢間房，呢間房咧呢度朝北嘅。我哋可以喺呢度睇一睇呢個咁樣嘅視野，可以睇一睇呢個咁樣視野。其實高層睇落去就好舒服嘅。咁文文一係2樓啦，睇唔到乜嘢。高層睇落就好舒服嘅。咁呢度咧後期全部都係做我哋嘅濕地公園嘅。咁依家咧已經有人喺度露營啦。對面啲密密麻麻嘅樓係乜嘢咧？係用街角韻，同埋有個屋頂尖尖地嘅，就係我哋嘅龍崗城。咁我哋呢度同龍崗城咧，其實就係一條橋之間過咗呢條橋往前行翻少少就係龍崗城啦。咁呢度咧，如果開車去龍崗城嘅沃爾瑪咧，就係2公里左右。去龍崗城沃爾瑪2公里左右，就係一線能新去沙田地鐵站咧，就通勤比較方便咯。但係呢度去沙田地鐵站咧，都要五公里左右去沙田站5公里左右去沙田地鐵站。後期咧仲會開通一個聚龍站嘅。明年開通一個地鐵站聚龍站，跟住呢度去聚龍站嘅話咧，大概係3公里左右。咁呢邊嘅話咧，其實係真係一線能生㗎，離深圳嘅交界大概係3公里左右，離深圳交界3公里左右。OK， 咁主人房咧就係呢度啦。
咁主人房咧，大家可以睇一睇啦。其實佢唔改，哇，都好夠大㗎啦，超大呢個主人房。5房主人房可以做更大，1.8米乘於2米嘅超大床。跟住咧呢邊本身係一個飄窗嚟嘅，佢全部可以剝晒做落地玻璃。佢哪怕咧就係加800蚊1平方嘅裝修交付標準嚇，都係同你剝晒嘅，做到落地玻璃窗雙層嘅，好貼身嘅，仲做埋呢個隔蚊嘅呢個紗網嚇，仲有呢個隔蚊嘅一個紗網喺呢度嘅嚇，仲有一個隔蚊紗網。呢個咧，哪怕係我哋800蚊1平方嘅呢個交付標準都係有嘅。你話呢個800蚊1平方抵唔抵？我係覺得非常之抵嚇，7字嘅飄窗。咁呢個咁樣感覺，我哪怕而家係2樓，我都覺得係好通透嗰種，就係視野效果覺得好大好通透，到處落地玻璃。OK， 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普通式嘅步入嘅衣帽間啦。咁其實咧，如果我哋係唔需要住咁多間房嘅話，我哋打通隔離嗰間房，跟住我哋都唔需要呢個啦嚇，唔需要呢個啦。跟住但係呢度咧，就算唔改嘅情況之下，我哪怕屋企好多人啦，屋企好多人，我都可以保留5房。咁文文咧之前遇到個客戶咧，佢係有3、4個小朋友嘅。同文文講要揾5房嘅，咁我覺得呢個127平方嘅可以滿足到，咁呢個儲物空間咧都係絕對夠嘅。跟住我哋呢個，哇，主人房嘅呢個私人衞生間真係大到佢放個浴缸完全都冇問題嘅。呢個私人衞生間咧同我哋成間房咁大。呢個就係我哋127平方。咁文文覺得咧，其實113平方都夠㗎啦。佢呢個廁所哪怕細翻少少，都已經非常之夠嚇。哇，真係好大嘅，可能鏡頭睇唔到咁大，用眼睇咧就非常之大啦。好 ，OK， 文文同大家細講下先。咁依家啦，我哋嘅示範單位係已經睇晒啦。其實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因為文文咧依家就係12棟。咁如果我哋要睇嘅話咧，要買嘅話都係呢一棟樓嘅樓上，嚇，就喺呢度噶啦。呢度咧全部都係有交付標準，佢係可以裝修成咁樣直接拎包入住嘅，所以都係唔存在話示範單位，就係一個交付標準。咁文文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呢度咧就係後期咧，文文同大家沙盤講嘅，就係呢度就係我哋濕地公園。咁前面嗰度咧就係我哋嘅北區已經賣晒啦。咁嗰度咧有一條大車過嗰條橋咧，其實過去嗰條橋就係龍崗城啦。咁呢邊嘅話咧呢邊可以睇一睇嘅，我哋航拍咧唔知有冇影到。咁呢邊可以睇到嗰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兒童遊樂園啦，咁對面咧嗰種顏色唔同嘅牆嗰度咧就係核心住戶。咁文文咧其實係唔係好推薦核心住戶嘅，因為核心住戶咧佢本身係今年2月份交樓嘅。咁依家咧核心住戶佢係拖到去今年9月份先陸續全部交齊樓。咁而家核心住戶仲敢買咩？佢都延遲交樓啦，係唔敢買嘅。咁七里香堤嚟講咧，依家咧暫時嚟講仲 OK 嘅呢個情況，咁完之後咧，佢一個市場喺呢度咧，好似係睇到佢一個菜市場嘅。文文帶大家嚟睇一睇先。佢嘅市場喺邊度咧？因為咧呢個都係一個比較大型嘅小區，所以無論佢係學區嚟講咧，商業配套咧，市場佢肯定要同你配到嘅。嗱，佢呢邊咧可以睇到佢嘅市場嘅喺呢個位置啦，可以睇到佢一個市場位置，我哋可以過嚟睇一睇，就喺邊度咧？就喺前面白色一條條嗰度。就係我哋嘅市場，農貿市場。但係咧，依家嚟講，實話實講啦，仲喺度招商當中。即係入住嘅商家唔係好多，仲喺度招商當中。咁可能好多朋友問啦，咁我點樣去呢個市場啊？大家可以睇一睇嘅。咁前面咧呢度全部啲村屋同埋啲樹，前面呢一塊地全部都係已經搬走晒啦，全部都係徵收晒啦。前面呢一塊地全部都係七里香堤嘅地嚟嘅，呢個大樓盤。咁前面咧矮嘅一個比較矮嘅嗰隻紅色嘅磚嘅面嘅，就係我哋七里香堤嘅自己嘅幼兒園咁其實周圍咧都係被佢徵晒㗎啦。咁七里香堤老實講啦，佢目前嚟講咧，令文文覺得比較滿意嘅係咩咧？就係眼前睇到嘅嘢，就係佢嘅格局。呢啲樓嘅格局確實係比較好嘅，公攤冇咁大，格局又好。但係咧好多嘢七里香堤咧都係要睇未來，包括佢而家已經建好嘅農貿市場，其實係招商當中嘅，冇咩商家入住。包括佢所講嘅幼兒園又好佢呢個幼兒園都係等待我哋嘅
居住嘅一個人群越來越多，佢幼兒園先可以招商招滿。第三個咧就係佢呢個夜市，佢呢個夜市咧就已經存在㗎啦，已經存在呢個夜市。但係就唔係十分之熱鬧嗰種，包括佢呢個兒童遊樂園喺前面嘅，都唔係非常之熱鬧。即係佢周邊嘅嘢其實好多都有待開發，包括佢周邊嘅兩個學校，包括佢周邊兩個學校，其實係在建當中。咁明年開始招生，即係周邊嘅人氣咧確實仲唔係好旺天，但係5000零蚊、6000蚊無批買一線能生呢個價錢確實係好香㗎喎。咁唔知大家咧睇完七里香堤咧有咩其他建議咧，可以喺評論區同文文討論一下嘅。OK， 我哋下期再見，拜拜。